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好熱，係。1、2、3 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同好會 Join Together，我係彤彤。我係浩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入到嚟屯門嘅 V City 啊，今日做咩好啊？就係有一間日本嘅新嘅連鎖餐廳喺呢度開咗啊！今日佢而家係試業期間嘅。叫咩名啊？叫做 Palumela。Palumela。呢間餐廳未開之前咧，已經喺各大嘅網絡平台上面咧，就有人話佢咧係可以媲美呢個薩莉亞嘅。咁我哋而家今日咧就即刻嚟試下啦。咁咧佢呢間餐廳咧，暫時試業期間咧，咁就係冇外賣嘅，所以如果而家要嚟食嘅朋友咧，咁啊只可以過嚟堂食啦。而家我哋啱啱坐低之後咧，出邊咧已經係人山人海，有個經理咧就攞住個排版喺度派飛。呢個沙律咧係日式嘅嗰種和風沙律咧，佢有一啲嘅洋葱絲啦，係落個汁咧係落一個油醋嘅。咁如果佢加38蚊，仲有埋個可樂咧，都抵嘅。OK 啊，個因為佢大碗啊。係呢個沙律好大碗。我哋個蒜蓉法包嚟咗啦。呢個都好長啊！好熱啊！好興啊！好興啊！佢好脆啊！睇下我搣唔搣到啲聲俾大家聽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唉，唔得啊！好熱啊！出晒煙啊！即係我搣啦，我搣啦。好熱啊！佢6、7隻手啊！哇！呢個我嚟敷下你手先。好熱啊！冇你講咁誇張，少少啦，但係拎起咧就唔得㗎。好熱啊！好熱，真係好熱。試下呢個蒜蓉包先，有一粒蒜蓉包。我覺得好脆啊！嗱，我嫌佢蒜蓉味唔夠薩莉亞嗰個鹹敗嗰個，但係啊，嗰個蒜蓉包成個都係蒜蓉。我哋啱啱嚟個意粉好熱，你睇滾到，你快啲。我食住咁多先。哇！好熱！哇！你影個意粉啦，佢滾到咁樣就係冇啦。個意粉都好熱啊！哇！個意粉熱到咁，即係過100度。佢呢個係佢呢間嘅特色係土鍋煮啊，所以咧佢成個兜咧都係好熱嘅。好啦，食得啦。係啊。佢點樣攞過嚟啊？佢應該係佢下面有。係啊，但係咁佢點樣捧擺低咧？頭先。唔太清楚。佢呢個兜咪熱到會死人咯。佢成個抌落去煮應該係會熱㗎。好驚。你試下。你點樣擺低啊？哦，哇！哦，個耳仔唔熱嘅。OK。我耳仔唔熱嘅。哦，我唔知佢頭先熱唔熱，而家咧佢都唔熱㗎，我拎得起。唔好停，最緊都係唞下氣嘅。OK 嗱，跟住咧，佢咧就碌落嚟呢度啊，走咗啊佢。哦，要挖個窿俾佢啊！蛋黃哥，你 keep 翻個蛋黃哥佢。咁我成功啦，應該有個紅位俾佢。61號飛有喺度。快啲影佢啦！千辛萬苦啊，我哋終於整好啦，好靚。成功。OK。我覺得佢個意粉咧好煙韌，有嚼口嘅。不過咧呢一個佢話辣，我完全食唔到。跟住咧，我覺得佢呢個好淡啊，冇味咁樣啊。我覺得咧薩莉亞好食過佢呢個。呢個咩意粉嚟？手工意粉咯，有嚼口。咁煙韌嘅？係啊。好奇怪，唔似食緊意粉，好似嗰啲稻庭烏冬嗰種煙韌啊。呢個好食，你呢個有啲味。
煙肉奶油蛋黃意粉，佢意粉口感真係好得意嘅。我要試呢個啦。但係我覺得味道咧兩個都係稱唔上話好好食，我覺得薩莉亞好食過佢喎。我覺得呢度食緊咧，好似茶餐廳嗰啲湯意粉，係就唔好當佢係平時嗰啲西式意粉咁樣食咯。你係要當佢係融合咗西式、港式、日式咁樣咧，佢係湯意粉嚟嘅，你一定要飲埋個湯咁就幾好味。但係佢貴過薩莉亞喎。哦，係啊。佢呢個價錢，我喺薩莉亞食到兩個。係咩咁誇張？唔得啊！唔得啊！唔得啊！好啦，我哋個披薩終於嚟到啦，係半半披薩啊！咦？佢做唔到嗰個奶絲嗰個感覺喎，可以睇下佢呢個好薄嘅，佢全人手手工製嘅披薩，試下先。冇啊，唔拉絲啊。唉，我都唔拉絲啊。唔算拉絲，好薄啊佢真係。好薄啊！極度薄批呢個係，但係佢好多蜜糖。令身㗎個面。個番茄醬幾香，香過上次 Pizza Express。白雪蜜糖芝士薄餅，好食啊！我未食過咁多蜜糖嘅薄餅，係好甜，好多蜜糖啊！我覺得係有啲煉奶嘅。哦，可能係啊，可能有啲煉奶咁，唔知蜜糖定煉奶啊？唔知好甜嘅呢個 pizza 好食。我要講咧，pizza 咧有一樣嘢好緊要嘅係啊，嗰啲餡同埋餅嘅比例啊，餡唔可以太少，如果唔係就成日食個餅咁就好 dry。呢個咧，因為佢做得夠薄，咁變咗咧，佢啲餡料相對就好多。再加上佢嗰個蜜糖真係好甜，好突出啊，所以係幾好食。我試咗㗎啦，個香腸番茄點樣啊？冇得用上次嘅 Margarita 比較，唔公平，因為咁兩種又唔係叫翻番茄，就叫佢叫翻番茄。係。不過無可否認咧，呢個係相對餡料會多啲咯，個比例。係一個 pizza 咁細個，但係啲餡料係多過嗰個咯。係啦。我驚咗 Margarita， 我驚我一嗌 Margarita， 跟住又俾你鬧。我冇鬧。好奇怪㗎啦，點解你會嗌 Margarita？ 我又真係都幾奇怪。哦 Margarita 啊有寫有餡咩餡㗎嘛？有番茄有芝士，咁咪有番茄有芝士咯。係啊，佢冇錯啊。係。啱啱有輪椅客埋單啊！原來佢裏邊都有位可以坐到輪椅客。我哋發現咧，我哋而家3個人。叫咗2個意粉同埋一個 pizza， 係唔係好夠食，所以我哋而家要加多一個。咁咧，我哋就揀咗呢個人氣 No.1 嘅莫扎瑞拉意粉。咁佢咧就寫住係由100% 鮮茄製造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等佢上嚟啦。我發覺呢度係好意式，抄咁樣，抄。人哋薩莉亞唔係抄嘅應該，阿什射咁噶嘛係咪？薩莉亞阿什射啊，冇好似冇喎。好咁俾佢個服務分高少少啦。呢個係抄，係點講佢走啊？呢家都係隻 must 係咪？佢呢度？係啊，走嗰下。佢有講呢個，但係前面前面嗰句唔知咩，聽唔到佢講咩喎。有嘢食啦咁樣咯，可能。因為呢個係多謝喎。係咩？啱啱有人俾錢啊！好啦，頭先因為失誤就冇叫個薯條，而家補翻叫個薯條試下啦。我覺得新鮮炸起嘅麥當勞好食過佢呢個。唔係話。佢好幼啦，同埋冇乜薯仔味嘅，不過我覺得個鹽都係好少。你覺得咧？我覺得係麥當勞級數咯，最好食嘅麥當勞嘅感覺。因為佢啱啱炸起嘛，即係麥當勞唔係啱啱炸起就都唔得嘅呢個。但係呢度確保每一次都啱啱炸起啊嘛。但係佢冇乜薯仔味喎。呢個薯條真係麥當勞好食過佢咯，我覺得。但係佢已經好脆口咯。佢唔係脆啊，佢係啱啱炸起嘅。你睇佢炸完之後，佢底嗰啲都腍噶啦。麥當勞點解會好食過佢咧？都冇薯仔味呢個，又冇口感，鹽又唔夠。鹽要好多嘅，我見到麥當勞嗰啲都唔係好多鹽。有時會嫌佢唔夠鹽。佢冇落，眼冇落嘅。係啊。咁有幾難啫？佢咁樣睇住佢落嘅，有時咁就落咗啦。點解唔落咧？唔係
唔係嗰下難，唔係嗰下麻煩啊嘛。係咩啊？要莊嚴先麻煩。當然咁樣麻煩，用晒嗰啱要裝麻煩啊！好麻煩啊！好啦，我而家試下呢個100% 鮮茄製造嘅木扎碎拉意粉。呢個真係咧茶餐廳嘅鮮茄意粉啊！我都話佢呢個係茶餐廳嘅湯意粉。呢個比茶餐廳唔同嘅地方係佢有芝士，望下佢拉緊啦。比茶餐廳唔同嘅地方係有呢個芝士。但係佢咧雖然拉咧，佢冇乜芝士味喎，個芝士。懂。你唔使幫佢配音㗎啦，我會幫佢配音。我哋食完出翻嚟啦。係啊，哇！食咗400幾蚊喎。嚇，400幾蚊469喎。咁貴。佢自稱唔係佢冇自稱嘅。網上面好多話佢係平價可以同薩莉亞媲美。我薩莉亞冇食過400幾蚊。係啊，價錢係薩莉亞嘅貴一半。差唔多 double 啊，係啊。貴一半啫係嘛？咪差唔多 double 咯。即係我覺得薩莉亞都要300蚊嘅，如果咁樣食。因為佢要加一，薩莉亞好似冇加一。哦，pizza 咧，我覺得就佢有雙拼 pizza 就比較特別嘅。咁然之後 pizza 種類唔多，得5種。咁我哋食咗嗰個蜜糖 pizza 咧，我覺得係幾特別嘅，因為出面食唔到。咁另外嗰個番茄腸仔菠蘿咁嘅類似 something like that 就 OK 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一般啦個 pizza，不過就比薩莉亞貴咯，係啊。咁意粉嘅話咧，佢其實原來係湯意粉嚟㗎，就唔係薩莉亞嗰種。今日都幾特別嘅，尤其是係佢嗰個嘅手工製意粉個麵條本身咧，好煙韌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我想食突然間想食嘅話，都會食嘅。咁但係價錢嚟講咧，都係比薩莉亞我覺得都差唔多貴一半啦。係啊，其他小食就少選擇啦，有個蒜蓉包啦，有個沙律咁樣。咁蒜蓉包同沙律都一般咯，係啊，唔錯，但係又不過不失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俾個分佢啦。好啦，1、2、3， 2.5啊。係啦，2.5啊，我覺得同價位食薩莉亞啦，唔同價位啊，同類型嘅嘢食薩莉亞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去呢度啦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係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